Hello，我尋日之前咧就有段片咧就係、去福岡去大阪啊，咁咧幾沮喪，因為我踩車估唔到個路線喺邊啦，跟住咧去揾酒店咧揾唔到，咁結果咧佢用咗個方法去 yahoo.co.jp，咁啊呢段片就會示範下點樣去 book，因為冇日本電話喺日本旅行都幾扎實，不過好彩呢個 Yahoo 就唔使用電話啦而家，咁一段片咧會入啦電話號碼啦，咁點入咧入翻呢個號碼。09123456，係啦，類似呢個數字啱嘅啦。名咧可以入翻英文名，即係你 passport 嘅英文名。咁片假名嗰度咧入翻英文名就得㗎啦。跟住留意翻入住時間啦，有啲間都唔同。咁地址咧用翻你住嗰個酒店咧就 OK 嘅。跟住入翻資料咧 comment 可能你睇下你會揸車會講車，睇下佢會幫到手揾 parking 啊。咁之後你撳 proceed to 到撳落去 next 度啦。跟住之後見到係啦，complete your reservation 咁樣 agree 啦，記住揀 email，可以揀電話或者 email，因為你冇電話嘛，所以用翻個 email。跟住之後打呢個 book 啊，我試過有時要 send 幾次先 send 到。OK 有啦，撳落去咧，慢慢繼續。跟住好神奇咧，就會同人講話 book 到啦。咁 check 翻 email 到酒店咧 show 翻俾佢得㗎啦。咁而家咧後面就會介紹翻我之前住間酒店房係點樣啦。200幾蚊港紙一晚幾正，好舊，呢個係超皇我諗大概70-80人士嘅酒店啦，包早餐，都幾舒服。咁呢間嘢就喺啲 hotel.com 啊，啲 Agoda 揾唔到啊，喺四國裏面嘅其實。咁咪希望呢個酒店幫到你啦，comment 下睇下你 work 唔 work 啊，book酒店唔該晒。